佢就諗到日本人肯定係有啲詭計嘅。呢塊碑離開咗寒山寺，肯定唔會再翻嚟，所以佢就臨時揾咗一個人雕刻大師錢榮初，叫佢幫忙複製呢塊碑。佢就想即係調包，即係整個 decoy 啦，用咗幾日就將呢塊碑 copy 咗出嚟啦。跟住就準備將呢塊假嘅碑咧俾日本人嘅。但係當時呢邊有一個漢奸叫做梁鴻志，佢就發現咗呢件事情，所以咧就 intercept 呢塊假嘅碑，將嗰個假嘅碑放咗喺南京總統府嗰度。同時咧就即刻同阿松井講，你快啲將呢塊真碑移去日本。如果唔係嘅時候咧，佢會有人阻住你嘅，因為已經知道你個 plan 係乜嘢啦。咁所以咧喺3月20號嘅時候咧，差唔多就要將呢塊真碑移走嘅時候咧，嗰時咧寒山寺外邊發生咗一件事情，外邊有屍體喺嗰度，跟住佢個 face 係 bloody mess， 唔知係邊個嚟嘅。去做咗 autopsy 之後咧，發現原來係，究竟係邊個咧？下一集繼續講，再見。